兄弟嚟到其中一個公園，好多呢啲公園嘅外國兄弟，即係你話，如果你話啱啱嚟到加拿大啊、外國嗰啲咧，周圍都係呢啲公園㗎嚇，周圍都係㗎，細細個嚇10幾20棵樹，即係咁佢就自成一角㗎啦。嗱，我今日咧我已經 set 定好呢個組啊，咁點解咧？因為咧我要試下呢個 Mavic 咧，究竟係可以飛到幾耐，懸停可以飛到幾耐？我而家咧大概5米高啊，4.7米啊，4.7米高啊。咁啊睇下佢可以懸浮喺度幾耐啦。而家嗰個聲浪都唔係好大，而家嗰個噪音都唔係好大，好似比我想象之中細啲喎嗰個噪音。你話反而有時阿巴塔嗰啲咧，佢可能嗰個噪音仲比較大。佢呢個咧係83分貝啦，咁但係咧，好似而家我距離其實我同佢之間嘅距離其實都係2-3米左右個距離啊，好低啊，好近，咁又唔係好嘈咯。咁而家今日咧就有少少微風啦，又唔係好大，咁啊睇下究竟佢可以飛到幾耐啊？51分鐘，官方話應該冇可能。我而家一路係計緊時啊，一路計緊時啊。剩翻10% 啦，兄弟。咁啊，唔知佢隨時降落㗎啦，我都準備定撳定個 timer 啦嚇。頭先有冇見到啲女經過拖住啲狗？屌，啲好多㗎，我話你聽啊！啲外國地方咧，啲女咧拖住啲狗咧，周圍散步咁樣㗎。屌，你識翻1件半件，咪又有得食咯，係咪先？不過我哋呢個台係正經嘅，就唔係講呢啲乜嘢嘅。嗱，睇住佢隨時降落啊！我都準備定個 timer嚇，準備定個錄影啦嚇。咁啊，睇下佢隨時降落，睇下佢會唔會精準降落翻去原先起點嗰個站嗰度啦嚇。因為其實一路中間咧都有啲好大風吹佢嘅，咁佢都歪咗少少嘅，我見到。咁啊，睇下佢可唔可以精準降落翻原先嘅位置啦。我諗佢都差唔多降落啦，隨時好問啊！我諗係啦，而家降落啦，係嘛？嗱，精準降落得唔得咧？睇嚟應該唔得啦嚇，睇嚟應該有偏差啦。咁我就降落之後咧，我就睇下佢咩時間啊？嗱，咁啊40分半鐘，話40分半鐘其實都唔錯噶啦，即係佢如果同官方同你講51分鐘，其實佢真係冇呃你咯。因為佢喺一個好最佳嘅狀態底下啊嘛，我哋呢啲咧係有風浪一浪佢咧，其實如果你真係飛出去，你飛到好遠嘅話咧，佢個耗電量會高啲嘅，啊，咁啊冇辦法噶啦，佢40分鐘佢做足功課，交足功課噶啦。我想試咩咧？我想試下佢嗰個360度轉啊！嗱，譬如話我而家飛前少少先啦。嗱，舉個例子，如果我而家喺呢度360度轉嘅，咁當然冇問題啦。係咪先？轉到㗎嘛，冇問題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個鏡頭向咗下面，嗱，好似咁樣嘅方向，360度轉得唔得咧？嗱，個飛機咧係冇擺到㗎，冇擺動到㗎，去到一個極限咯，係嘛？即係你唔可以360度轉咯。咁點樣可以360度轉咧？即係如果譬如話如果我耷低少少，可唔可以360度咧？哦，佢有個限度咯，即係睇下你視乎你嗰個鏡頭耷到幾低咯。
咁即係話360度，你只係局限個鏡頭向前啊。咁向到幾前咧？嗱，而家譬如話我而家係水平噶嘛，我鏡頭係水平噶嘛，咁當然冇問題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向上嘅，咁又可以去到幾多咧？嗱，譬如我去到30度、30幾度，咁我可唔可以360度啦？唔得咯。即係總之你個鏡頭唔係成一個水平線咧，佢就唔可以360度轉嘅。好啦，兄弟，嗱，同大家試過懸停飛行，究竟可以飛到幾耐？咁啊，實際你飛行操作咧，應該會比頭先嗰41分鐘咧略為低啲噶啦。咁啊，另外亦都試到究竟當個鏡頭唔係呈現水平嘅狀態嘅時候，佢可唔可以360度嗰個橫滾轉動咯？咁好啦，中意我呢啲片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嚇，介紹俾朋友啦。咁如果唔中意嘅話 ，sorry 嚇，冇辦法啦。咁啊，推薦俾你仇家。哇！拜拜。